啲都係人情味。舊招牌照亮每張臉，日後落途心都鬆晒啲。尋遍人間百味，跟住照仔去，一啖鄉土風情，解盡心頭皮。煙火瀝漫屋村，歡笑響四起，食過一次以後，一世都記起。歡迎收睇香蕉哥哥嘅頻道。喺影片開始前，歡迎大家訂閱呢個頻道啊！記得訂閱嘅時候要撳埋個鐘仔喎，咁就可以接收到我最新嘅資訊同埋影片噶啦。同時都歡迎大家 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呢一條片，多謝晒！大家好啊，我係蕉仔啊，歡迎大家又返到嚟尋味蕉。今日嚟到上環，同大家試食一間歷史悠久、非常之出名嘅酒家，就係呢間竹園海鮮飯店啊！咁啊，今日蕉仔同屋企人就過嚟試試佢啦。咁啊，佢嘅位置呢，其實對面就係港澳碼頭，由順德中心出天橋行返過嚟都非常之方便㗎。咁大概行10分鐘內都可以去到呢間竹園海鮮飯店㗎啦。咁快就嚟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一齊睇睇餐牌，同埋睇睇陣間我有啲咩好嘢食啦。咁啊，大家慢慢欣賞啊！絕對不能相信身邊。我食飯好多啊！呢度同大家講返聲唔好意思先啊，我搞錯咗個錄影掣同個影相掣，所以嚟緊呢3道菜呢，就得返拍照，就冇影片啦。不過呢，都一樣都係咁好味㗎。今日呢，就食到好飽，好好味啊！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嚟到呢度試下㗎。咁啊，今日嘅影片呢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條影片尋味蕉再見啦，拜拜。